你好啊，劉生。你好啊，李生。唔該。好耐冇見你啊。真係好耐冇見啦。喂，我部老爺車想寄埋喎，喂，點樣做啊？冇問題啊。首先同你嘅車咧影翻輯好靚嘅相，然之後咧幫你嘅車咧做翻個車輛評估，然之後咧就睇翻個市場咧而家賣翻啲咩價錢，就幫你定翻個合適嘅價位。同埋咧，你嘅車 keep 得好靚喎。梗係啦，部車我 keep 咗好耐㗎啦，部車又 keep 住做保養，全車又翻新過。唉，當年買唔起，而家咪懷念下咯。一睇就知你嘅車 keep 得好好啦。同埋咧，我哋有寄存服務，一邊寄存一邊幫你賣。仲有啊，我哋會幫你訂埋上公司嘅汽車網頁啦、Facebook 啊、IG 啊，同埋汽車買賣平台，我哋全力幫你推，盡快賣走部車。喂，咁幾好喎！快啲賣出去啦，等錢使啊！咁啊，不如先同你做個車輛短期按揭啦，先周轉一下，然之後等個好價錢你先賣。咁都幾好喎，但係老爺車做唔做到㗎？老爺車都冇問題㗎，或者過嚟呢邊辦埋啲手續，我同你詳細講解下。